Hello，咁多位觀眾大家好。Lockseed 又或者係鎖種，係蒙面超人海姆系列嘅變身小道具。咁啊，主要係用於阿瑪多拉達唔同形態之間嘅切換啦。以水果作為造型嘅前蓋，後面再加上呢一個鎖頭嘅設計，放入戰極腰帶變身嘅時候呢，就用腰帶上面嘅刀仔將水果前蓋切開。上下兩個框呢，分別展示咗對應水果嘅切面同埋對應形態嘅武器。咁海姆入邊嘅鎖種呢，除咗有蒙面超人變身小道具應該有嘅功能，即係譬如話同腰帶聯動然之後變身啊，又或者同武器聯動發出唔同嘅必殺技之外呢，仲有一個特殊嘅功能，就係可以召喚海姆劇中入面嘅怪人 Infest。咁喺海姆嘅世界觀入邊呢， Infest 係一個嚟自地球之外嘅一個被人類稱為做海爾冥界嘅一個異世界入邊嘅。而海姆嘅故事前期嘅其中一個主角世界樹集團呢，為咗實現某個計劃而開發咗鎖種，並隨後開始咗一個名為 Infest Game 嘅遊戲。咁啊，遊戲嘅玩法主要咧就係雙方利用鎖種去召喚 Infest 進行對戰啦。因為佢講晒即係類似兩邊攞咗個精靈球，然之後掉個 Pokemon 出嚟打交咁嘅概念。咁我哋都知道呢啲咁嘅變身小道具做咁多花臣呢，無非就係為咗滿足邪惡嘅財團 B 賺錢嘅慾望啫。咁啊，無論係 DX 版、扭蛋版、食玩版、蛋糕版、隨書附贈版、board game 版，通通都有出過嘅。咁而今日嘅主題唔存在嘅音效呢，就係俾人發現咗喺其中一個 DX 版嘅鎖入邊。而呢一個鎖就係 DX 版嘅士多啤梨鎖。咁我相信如果有睇過隱藏音效系列嘅觀眾呢，應該都知道好多蒙面超人玩具入邊呢，都有一個叫測試模式嘅隱藏功能嘅。咁啊，測試模式簡單啲嚟講呢，就係用嚟測試下嗰件玩具嘅燈光啊同埋發聲究竟正唔正常啦。但係今次嘅呢一個 DX 版士多啤梨鎖入邊唔存在嘅音效呢，就並唔係啲咩測試模式。一般嘅 DX 版 Lockseed 如果單體遊玩呢，即係通常都係透過撳後邊嘅呢一個掣嚟玩噶啦。咁啊，正常嚟講呢，通常都只係得呢幾個音效嘅啫，分別係，然之後係，或者係，最後就係。而 DX 版嘅士多啤梨 Lockseed 呢，喺大部分情況下呢，都係跟照呢一個流程去出聲嘅，但係喺極少嘅機會下呢，會出現一個咁嘅聲音。咁快？佢出到機率都好大下喎。呢個音效究竟係咩事呢？咁有可能你覺得呢個會唔會係 Infest 嘅叫聲呢？咁啊，但係其實呢個 Infest 嘅叫聲呢，係又俾人收錄喺呢一個 Himawari 嘅鎖入邊嘅，而入邊收錄嘅 Infest 叫聲呢，係咁嘅。與此同時啊，劇中使用呢一個士多啤梨 Lockseed 召喚出嚟嘅 Infest 咧嘅叫聲呢，係咁嘅。咁相信已經係可以聽出呢幾個音效係完全一啲拉楞都冇噶啦。咁啊，所以究竟呢一個係一個咩音效呢？答案就係冇錯啦，答案就係當時同期播放嘅獸電戰隊入邊金戰士嘅嗰條翼龍嘅叫聲。咁啊，其實準確啲嚟講咧，應該係東映嘅龍嘅御用叫聲啦。咁啊，相信中意睇拉打或者中意睇戰隊嘅 fans 咧，多多少少都應該會對呢個音效有啲印象。咁所以歸根究底，究竟點解呢個鎖中會有咁嘅隱藏音效呢？嗱，我都唔知。咁啊，至於點解我會知道呢件事嘅呢？事緣呢係我突然間諗起咧 N 咁多年前睇嘅一條片，即係嗰陣時大概小學3年班咗緊啦。嗰時都攞過自己個士多啤梨鎖嚟試過兩嘢嘅。咁啊，而為咗拍呢條片呢個音效呢，就大概用咗後尾咧捋下咧，發覺咧好似5次就得噶啦。而家就第一次開始數，就5次就過咗4次 Battle Start，第5次嘅 Battle Start 咧就會有怪獸聲。而家第5次。嗱，真係5次就得個，唔知咩嚟喎呢個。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大概嚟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